依家兩個六啦，係啦，你哋自己差唔多自己就住啦。咁總之你見到正數我展望咧喺呢個位置，我展望喺179.1幾呢度啊。我嘅畫線啦，包括黃色嘅呢一個中線啦，同埋係我嘅系統嘅另一個比例線，都係重疊喺呢一度。呢啲叫共振，可以咁講，係啦。咁而家啱啱先爆發嘅啫，啱啱先至呢一支 K 線咧，先至脫離咗呢個兩支十字星嘅橫行，剛剛先脫離。咁你哋跟住，但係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退翻1分鐘先。你哋如果賺咗嘅，可以平咗先，賺咗少少都好，你哋平一平，跟住再睇翻，即係至少頭先係驚恐㗎嘛，驚恐咗咁耐，我哋減壓應該正數㗎啦嚇。太少啊，正數係啦，正數先啦，平咗倉未？正到數點解我定數咁細嘅？咁兩個六，哦，你遲溝係啊，遲溝啊，係啊，遲溝可以平啦。因為咧因為如果要溝貨，即係如果好似我咁頭先呢度落咗一轉，我哋係需要等到佢至少到我嘅下一條線先至好做決定。即係我都講話呢個位置好大，咁我哋都係喺呢個位置度做第2、3轉嘅溝貨啊嘛。跟住呢度又係做咗一轉溝貨，呢度又做咗一轉，咁所以都係安全嘅。我同我取翻成本差唔多，佢哋可能遲啲溝，佢哋可能有錢嘅。係啊，我同你應該一樣差唔多，我係入錯咗嘅真嘅，佢一個都入錯咗。我啲錯咗嚇你入錯咗120.5 call，輸喎。嗰個低，嗰個撳低啲嘅。我成本依家係2.77啦，同我取翻差唔多。哦，你凌晨2點到120，我等佢2點咯。取翻，如果100凌晨2點去到120，我等佢2點。唔可能啫嘛，可能嘅啫。但係我知道佢一陣間到呢度3蚊，去到179係嘛？加我1分鐘睇翻黃金線，佢而家突破咗，啱啱突破黃金線，佢要攞翻嚟。如果係嘅話，就會企穩翻0.618呢度，係啦，先同埋呢一度咧，我嘅3條嘢咧，標帶啊，將會喺呢度。而家回測企翻穩先啦，企翻穩先再上。我啱就落多幾單，落多啲。依家先落啊？係遲咗啲嘅，但係遲咗啲。你唔好理我呢一個。但如果去到179 OK 㗎啦，179都3蚊啦，至少。冇錯。係今晚我第一轉係判斷啱嘅，搞到個鬼咁緊張。睇翻黃金線，佢而家突破咗，啱啱突破黃金線，佢要攞翻嚟。如果係嘅話，就會企穩翻0.618呢度，係啦，先再上。我啱就落多幾單，落多啲。依家先落啊？係遲咗啲嘅，但係遲咗啲。你唔好理我。但如果去到179 OK 㗎啦，179都3蚊啦，至少。冇3蚊都唔走。係今晚我錯，我第一轉係判斷啱嘅，入 put 係嘛，搞到個鬼咁緊張，跟住我又好緊張啦，喺度猛咁睇。但係我一緊張我又驚錯啦。咁你哋而家有冇持倉其實？有啊，冇平到。啊，你冇平到咩？你頭先唔係賺咗平咗啦咩？咁啲啊？唔平啊？點平啊？你哋頭先唔係平咗倉嘅咩？7點幾啊？7點，你嗰個2點幾啊？我2.78啊嘛，我冇平到噶。2.78，跟住阿邊個？哦，L 2.6，2.62，2.63，2.6幾啊？我冇錢贏啦，唔緊要啊。